呢一種咧就係我哋香港嘅天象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其實你見到每一件作品咧，都見到威尼斯同香港嘅，但係係一個好 subtle 嘅 connection。可能我哋自己本地人就唔知，但係威尼斯人一見個井就會明就。咁所以呢一種叫 sky level，係一個 subtle 嘅 connection。咁我哋嘅真係嘅真係其實係唔係咁講嘅，我同 Marie 係一張圖咧，同你係一個住，跟住我哋冇 name 任何個 curator，係啦，我哋 curiosity 呢個啫。We call it like curatorial team. So unless they may name one curator, we curate as a team. 可能都會喺度嘅，不過今日佢哋係啊，佢好開心知道係啦。可能諗唔到喎，而家就淺色。